節目重溫一下咧，我哋今日特價嘅產品咧，本周毅力台嘅毅力價，咁咧就係由識幫你慳識電器咧。咁我哋再講一次首先喺未講介紹之前咧個地址啦。我哋喺呢個245號 West Beaver Creek 啊，Unit 9，電話係905啦，8868601嘅。係啦，咁啊逢星期六嘅2點正，咁我哋就會直播帶俾大家。咁然之後咧，大家上翻我哋 INIX.TV 嗰度咧，就可以重溫翻本週嘅特價。咁然之後咧，從而 ring check 咗可以同我哋呢度後邊好服務友善，同埋由經理 Louis 領導嘅團隊咧，非常之咧對大家咧，即係同聲同氣嘅服務咧，包大家滿意嘅。唔識就問到識。心情好嘅時候咧，隨時醒你兩嘢。心情好嘅時候，特價更加多嘅嘢。超特價。超特價。好，咁我哋呢個時候介紹第一個相機。係啦 ，Pentax 嘅 Pentax Q DSLR 嘅 digital 相機咧，咁佢就係全世界最輕巧啦，3寸 mon 啦，同埋咧佢係好復古啦，可以換鏡頭啦，仲有好多 preset 嘅功能啦。咁啊原價咧799蚊999，今日減100，就係699蚊999就可以買到一部啦。嗱，咁咧仲有嘅功能咧，補充少少咧，就係佢1240萬像啦。咁啊，佢嘅 CMOS 鏡頭嘅後邊嗰個感光器咧，就係喺後邊好貼近個鏡頭嘅。咁呢個單鏡反光機裏邊咧，佢裏邊咧係全 1080p HD， 每 second 咧係30個 frame 嘅製作模式。內置閃光燈啊，可以閃到呢個23尺嘅級。係啦，咁啊佢會自動彈起身啦。咁啊今日你見到幅圖裏邊彈起身個樣咧係幾得意下嘅。咁1秒鐘最快咧可以拍到5張相。咁佢嘅 ISO 咧感光速度咧最快可以1/2000秒去到30秒曝光一張相嘅。咁啊價錢799，今日勁減100，去到699.99。好，我哋去到第二個，曾經劃時代，今日再次掌握翻呢個劃時代嘅 Sony 嘅8GB Media Player Walkman，8GB 隨身聽。咁我哋以前嘅 Walkman 嘅功能啦，同埋而家咧添加咗佢有個 mon 咧，你可以擺到啲 media file 啦，睇到相啦、video 啦、短片啦，咁就喺嗰度播嘅喎。咁啊2寸 mon 嗬？2寸 mon 係啊。係啦，咁啊有一個非常輕巧啊。有一個 software 叫 Media Go 係呢個機器嘅咧，咁咧就呢個 Walkman，咁咧佢咧就係幫你將 iTunes 啲歌裏邊咧，即係擺咗落去之後咧，佢就唔需要你再點樣 convert 啦，佢總之入咗部機咧就自然有得聽啦。咁啊 rechargeable battery， 你見到擺咗落去之後咧，旁邊有2個好精美嘅 speaker。咁你平時如果唔想咧，佢就包埋一個耳筒咧，俾你可以去聽。咁啊原價99蚊999，今日咧就減20蚊，就係79蚊999就可以買到啦。呢個咧就叫現代隨身聽。冇錯。係。好，跟住落嚟又係另外一部 digital 相機。係。咁啊今日咧就係 Olympus SEZ10 啊 digital 相機。咁啊1400萬像係黑色呢一部咧做緊特價嘅。咁佢最特別嘅地方咧係18倍嘅變焦。然之後咧，佢嘅鏡頭咧所做嘅 lens 咧係 CCD standard 啊嚇，咁啊就係28mm 闊嘅，即係嗰個 lens 嘅佢啊，即係 wide angle。咁咧就佢有好多有啲 art 嘅 filter 嘅 function 啦，咁咧亦都可以做到 3D 嘅效果。咁啊，佢嘅其中一樣嘢係好多相機而家都做埋㗎啦，就係追焦同埋認得人啊！點相功能，真係喎，係咪 face detection 仲唔係點相功能？認住係你啦嘛。當你見到你個朋友個樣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出到嚟啦，冇錯啦。要影住佢啊，影住佢。永遠佢就追住佢嚟影㗎啦。係啊，點相好啊？好，跟住去到咁咪加價錢。係價錢嚟講。原價229蚊999，今日咧179蚊999，減50蚊㗎，好緊要啊 ！My goodness， 好啦，跟住落嚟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亦都係提醒大家。識電器咧，亦都係Panasonic 華人最大嘅特許代理商。係。咁啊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咧叫 iPod 同埋即係佢又叫 Cloud Radio。啊。咁啊，順便可以插埋你個 iPod 或者 iPhone 嘅。係。咁有咩好咧？佢有2個 alarm system。咩叫2個 alarm system 咧？咁咧第一個 alarm system 咧就係經常你週期性嘅。你每個禮拜你都要響嗰度，日日都要係咁樣啦。譬如你起身7點鐘送仔啊，翻工啊，咁啊總之係7點鐘。咁突然間咧，你譬如咁你起咗身之後，我老婆要瞓多陣，咁啊要教一教佢。10點先起身。10點起身，咁就2段鬧鐘啦，即係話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即係突然間加落去。咁有啲人一突然間，哇！今日好似血糖低啊，咁我就要突然間個血糖 drop 到好犀利，需要瞌眠一眠功能。有 snap 嗰個。
係 Nap 啫。係 nap 啊？ Snap 就係一本雜誌嚟嘅。哦，我知嗰個係啦，咁 Nap 咧就係俾你瞓一瞓覺嘅。係咁咧呢一個功能咧就係俾你睇瞓一下眠一眠功能。眠一眠咁呢一部機咧，所以大家又可以叉電啦。係啦所以呢個 radio 又 set 埋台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呢個毅力價。毅力架。原價79.99蚊啦，今日毅力價係69.99蚊去買到一個啦。好，跟住同大家講一個呢個 Panasonic 亦都係最大容量嘅熱水保溫器。係4 litre 嘅，咁咧入邊係避長碳內膽啦。避長碳咩用啊？避長啊，梗係殺菌好啲啦，熱力均勻啦，唔使咁燒到咁熱咧個高溫啦。係啦，最主要有呢部機咧就可以當佢煲到100度嘅時候咧，煲多4分鐘，盡量咧將呢個氯氣減到最低嘅。剷除咗佢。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 portable 無線，你唔插電咧，煲好之後攞去周圍去都仲用得到，嗰下攞你命啊！係，佢亦都係原地旋轉啊。係啊，386。係咪？原地旋轉386，你中意782、986、1080咁都 OK 嘅。咁又係嗰句啦嚇，要你突然間咁記得呢啲數字點咧嘅 what you pay 啦要 get what you pay for 啊！係咁啊呢部咧平時咧咁大嘅熱水器咧，一個大家庭咧就219.99，今日咧就係減呢個40蚊。 40蚊，179.99可以買到一個煲水嘅極品啊！煲水嘅。信我啦，俾多少少錢。俾多少少唔錢，係一定係阿華哥先。咪就係咯。好，跟住同大家講第6樣嘅產品啦。打機朋友嘅必備嘅 router。係啦，嘅即係最緊要 make sure 你嗰個即係玩嗰啲實在即係你打機又唔使柒啊。係啦，即係唔會咁樣窒下窒下啊嘛。冇錯啦冇錯冇錯，亦都直升機抌炸彈嘅時候就唔會，就反而會係啊，就唔會淨係咁就算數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都犀利嘅地方咧，就係話原本咧就係169.99，咁佢兩個 band 嘅，係 dual band 啊2.4 G，同埋5啊，咁啊5 GHz 裏邊嘅都可以幫你傳送到。即係喺呢個唔同嘅 range 裏邊咧都可以射到出嚟嘅，好犀利啊！咁犀利，係啊，射到啲好精密嘅信號啊嘛。冇錯啦。咁啊唔會窒啊個人要。咁啊每秒鐘咧射到幾多啊300至到400咁？50 Mbps per second 係啦，好緊要啊！哇真係精密到爆招啊！真係。哇！原價咧169.99，今日咧就係159.99，毅力價。哇！犀利。好最後一個產品啊，咁啊真係好想同大家咧推介呢個咁新嘅 gadget。呢個咧 Allura Tech，咁啊呢個好特別嘅一個叫即係Beatbox 啊，即係 Beatbox 其實原本係一個 speaker。咁而家啲 speaker 咧通常盡量細啦，擺喺地方咧你會聽到。咁呢個襟係一套嘅，主機咧係左手邊嗰個，左手邊嗰個係一個 FM radio。咁然之後咧最好嘢咧就係所有嘅音樂播放嘅方面都播到嘅。係啦 SD 卡啦，咁你 USB 啦，甚至乎咧喺電腦咧就係 WiFi 咧傳送啲 Bluetooth 啲過去咧，咁啊將你啲歌咧就擺晒落去。咁啊，但係最神奇嘅地方咧，你見到佢而家賴住一隻右手邊嘅即係喇叭仔啦。咁啊，其實 wireless 嘅喎，已經係即係冇賴線㗎，唔使拖線㗎，即係唔使好煩。後邊電腦又多一束線要搞啦。咁啊，佢咧就最多可以1楞5啊，即係一膽拖5腳，好鬼花心嘅呢部機。盡量希望梗係冇咪梗係一部咯。喂，咁咪能夠 afford 到，梗係擸5個 speaker 啦，做人。即係如果你個大奶呢個聽嚇，萬匯立體聲咁啊，諗咗5隻喺度，我諗都相信都好勁。呢個男士嘅心聲嚟嘅。梗係啦。一拖5啊，起碼。唔係你啊，我冇喎。你唔係男士啊。我係男人啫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今日呢個特價都值得啦，一拖即係呢個。一拖5啊。Digital MP3。唔係，其實而家一拖1。係啦，咁啊99.99，咁啊減40蚊。咁啊59.99啊得啦。毅力價。好啦，咁啊，所以咧 iNEXT TV 咧帶俾大家咧喺2012年咧將會咧同呢個即係熄電器咧，即係會帶嚟更多個產品。希望咧到到出年咧又係嚟到，即係有時佢哋都我諗唔係1年1次嘅，可能隨時咧。我諗而家咁犀利咁多華人咧，即係俾佢嘅價錢啦，個服務吸引咧，我諗一季一次差唔多。應該要搞一季一次。我哋而家咧就處身喺呢個 West Beaver Creek 佢哋 Richmond Hill 嘅245號啊。係啦，咁啊相信咧大家以後咧會更多嚟到呢度啦。咁佢哋嘅 showroom 已經擴大咗嘅，咁啊多咗好多電視擺咗出邊，咁啊大家可以咧去參觀選購亦都。其實咧冇嘢做咧，嚟行下，起碼都試下啲按摩椅啊。咪咯，認識下新嘅產品啦，唔好成日匿喺屋企。哇！你又飲茶又係喎。係啦 ，unlock 咗佢跟住，哇 dispense 啲茶出嚟。好啦，係時候我哋自己咧要同一班手足咧去嘆翻個下午茶嘅時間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下禮拜再見啦。係啦，咁啊記住我哋嘅節目咧有節目表咧上到我哋嘅 iNEXTTV.TV 咧 iNEXT.TV 裏邊咧就可以 search 到我哋啲時間表。OK。好，下個星期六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